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麵粉，雞蛋就先將佢攪勻，攪勻咗之後倒晒落麵粉裏邊，然後麵粉同雞蛋攪成團，攪到成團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嘅牛奶倒入去，但係倒嘅時候我哋要分開兩次倒，跟住就攪勻佢，然後倒入剩低嘅牛奶，跟住再攪勻佢，將佢過篩，因為會有啲粉粒我哋係攪唔到嘅，就要將佢隔返出嚟。最後我哋可以喺個漿嗰度加少少糖嘅，跟住攪勻佢，然後呢個漿我哋就會擺落去雪櫃，雪佢最少半個鐘頭至1個鐘頭嘅，就唔會 mix 完就即刻用嘅，要等佢 rest 一下嘅。個粉漿 rest 緊嘅同時，我哋就嚟打 cream， 先喺啲 cream 嗰度倒入糖粉，打到啲 cream 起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擺喺雪櫃嗰度。1個鐘頭之後攞返出嚟，會發現佢油水分離咗嘅，但係唔需要驚，我哋只要攪返勻佢就可以噶啦。今次我哋就唔會用 pan 嚟煎海泥餅嘅，我哋就會用手抓餅個平底 pan 嚟煎海泥餅嘅。先燒熱隻鑊，然後喺上面搽少少油。想知個 pan 夠熱未？我哋就落少少粉漿落去。如果佢馬上就熟咗嘅話，即係代表個 pan 夠熱啦。如果好似我咁一推個漿佢就穿咗嘅時候，就代表個 pan 太熱。如果呢把敏刀係好容易穿過塊海泥餅嘅時候，就代表你塊海泥餅係熟㗎啦。跟住我哋將士多啤梨一開8，
加返啲打起嘅 cream， 加入士多啤梨，然後為咗方便去摺嘅話，我哋會用抿刀先壓出一條痕。然後輕輕壓佢一壓，再喺兩邊壓一壓，最後喺可麗餅上邊再加啲 cream。用剩低嘅士多啤梨做裝飾，最後喺上邊撒啲糖粉，咁就完成㗎喇。呢一個簡單嘅士多啤梨可麗餅亦都完成咗，希望大家喜歡啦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哋而家嚟切開睇睇，食落去咧係有少少牛奶味嘅，跟住有一陣好香嘅稀疏粒不鹹味嘅。個 cream 其實唔係好甜，如果喜歡甜啲嘅朋友可以落多少少糖粉落都得嘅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